大家好啊，我係博博爸爸。今日嚟到華強北站，就想帶大家由華強北站行去呢個華強電子世界入面一間鋪頭買呢個耳機。呢個設計都好特別嘅耳機，店名係 WJOY， 門店地址喺深圳市福田區華強北街道華強電子世界2店2層02C023，營業時間喺上晝嘅10點至到晚上嘅7點，喺度提供埋佢哋微信客服嘅二維碼。咁好啦，我哋而家帶大家點樣去先？喺羅湖口岸過關嘅話，我哋可以乘搭1號線坐3個站去到大劇院，再轉乘200號線坐2個站去到華強北站。喺福田口岸過關嘅話，可以乘搭4號線去到福民站，再轉乘7號線坐4個站去到呢個華強北站。喺蓮塘口岸過關嘅話，我哋係唔需要轉車嘅，只需要乘搭200號線坐6個站就可以去到華強北站。喺深圳灣口岸，我哋會乘搭13號線去到後海，再轉乘11號線去到江夏北，再轉乘200號線去到呢個華強北站。鍾意呢條片嘅話呢，可以俾佢個 like 啊！覺得有用嘅話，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我哋係一條教學嘅頻道，好需要你嘅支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我哋而家開始啦，嚟到華強北站之後，我哋要去揾呢個 A 出口。A 出口，振華路南側。出咗 A 出口之後，我哋要上埋呢幾級樓梯，跟住我哋要望過我哋嘅右手邊，右手邊就係正正式式嘅 A 出口，我哋乘坐呢個扶手電梯上去。但係呢，我哋呢個行程呢，就唔需要上呢個扶手電梯嘅，即係需要嚟呢個地下商業街，跟住我哋入咗呢個商業街之後，繼續向前行，行到嚟前面呢個位置，我哋要轉右，之後繼續直行。前面呢有一個扶手電梯嘅，咁我哋呢就要乘搭呢個扶手電梯上返去地面。離開咗扶手電梯之後呢，我哋一行出去呢，就係呢個地下商業街嘅出口，前面就係華強電子世界嘅正門嚟㗎啦。然後我哋就會乘搭前面呢一個電梯上去上面嘅一層。離開咗扶手電梯之後，我哋要轉左，行入呢個門入面。入咗呢個門入面之後呢，我哋呢就要轉左，跟住直行。嚟到呢個位置，我哋要轉右，咁就會望到一條好直嘅走廊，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望到走廊嘅盡頭呢，會有個電梯搭上嚟，咁呢，我哋就會喺華強路站嘅 A 出口呢，喺個電梯上嚟就最近嘅啦。嚟到呢個位置，我哋望一望我哋嘅左手邊，就會見到呢個 WJOY 嘅鋪頭。呢一個呢，就係佢嘅正門嚟噶啦。咁佢個門口呢，都好特別嘅，大家一眼呢就可以望到佢噶啦。咁好啦，我哋而家呢，就帶大家行入去鋪頭入面，睇下有啲咩賣先。一入到嚟啦，就見到有啲音箱。咁亦都有啲公仔，一啲砌嘅模型，亦都會前面見到有啲車仔，可以買俾小朋友玩下，都好多選擇嘅。玻璃櫃入面放滿咗呢個懸浮嘅擺設，懸浮嘅擺設呢，真係非常之神奇啊！買一個返屋企呢，我驚我望足佢成日。跟住再望下旁邊有啲電子牙刷、風筒，同埋嗰啲夾髮嘅儀器，亦都有啲音箱，亦都有耳機，好多選擇。呢個架上面有啲智能手錶，前面有啲電腦、平板，另一邊呢就放咗一啲充電線。呢幾嚿呢就好似啲 Q 版嘅高達模型咁樣啊！咁原來呢，佢係一個充電器嚟嘅，都非常之有趣啊！擺喺屋企裏邊呢，又可以充電，又係一個擺設。呢一度係一啲汽車上面嘅用品，
揸車嘅人士呢，可以喺度揾到好多適合車上面用嘅，亦都有放喺台面上面用嘅。呢一度一入門口個位就放一啲比較女仔嘅嘢，側邊呢就係一啲暖水杯，都好多個款式選擇。呢一邊呢就會賣一啲比較特別嘅筆，中意買文具嘅朋友呢，亦都可以嚟睇一睇。咁真係好多呢個暖水杯嘅款式喎，咩都有。呢度放置咗一啲唔同類型嘅耳機，有啲運動嘅耳機，旁邊呢仲會有啲腳架。呢邊都係啦，一啲掛頸嘅耳機，有線嘅耳機呢，亦都有好多個款式可以選擇。喺呢邊有啲台燈，隔籬呢就係一啲按摩器，唔同嘅類型嘅按摩器都可以喺度揾到。都非常之多選擇，有啲掛喺頸上面，都有好多款。側邊呢仲擺咗幾個模型喺度。咁呢一個架呢，一睇就知道係賣 keyboard 同埋 mouse 噶啦，有好多款式可以選擇。旁邊呢亦都放滿咗唔同類型嘅收音咪，我下次壞咗呢都會嚟呢度買。好啦，睇晒間鋪咁滯啦，我哋亦睇翻我哋今次要嚟買嘢嘅主角。就係呢個無線藍牙耳機，真係非常之多款式啊！唔同功能嘅亦都有，咩價錢都有，幾十蚊又有，幾百蚊亦都有。咁呢，我哋就揾到我哋今次要嚟買呢一個耳機啦。呢一個耳機，小朋友個個睇到都中意。之前我買咗一個俾個仔，個個朋友都話要，所以我拍條片教大家嚟呢度買，睇下幾多錢先。呢個耳機係89蚊人仔，喺呢個耳機嘅陳列品上面就係呢個耳機，我哋就可以攞呢個盒出去埋單㗎喇。大家有興趣嘅話呢，都可以過嚟呢間鋪睇下，總會揾到一啲適合你心水嘅嘢。咁今日呢，我哋又介紹住咁多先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呢，可以俾返個 like 啊！覺得有用嘅話呢，可以分享俾你身邊嘅人。我哋係一條教學嘅頻道。好需要你嘅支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拜拜。